受过已经心碎，流泪也成为乐趣，同样唱着同一句，共你就算倦了，眼睛半掩仍不归去，随便说亦随便笑，随便喝亦随便醉，随着各自寻伴侣，然后我们现在已各有各顾虑。我的天，今天得我一个，像日子也枉过，并没谁做错，为何你我和我分享更加多？你我的最初，再唱这阙歌。谁做错？为何你我难一起唱这歌？身边少了一个，就像一切经过，独自回味过，亦难与你和我分享更加多。你我的最初。Hello， 袁婉姐。安仔的歌咧，不嬲都係好似你聽就好似好 easy listening， 但係一路咧個鋪排層層疊咁樣樣嘅喎，揀嘅時候你唔擔心嘅？都擔心嘅，但係正如即係我參加呢一個比賽啦，其中一個目的都係想挑戰自己，咁我希望挑戰到今日，係咯。我睇下你我的天，我的歌層層疊疊咗幾多分翻嚟先。哇！佢真係好擔心喎，佢個雲精好濕滴滴咁樣出曬汗喎。有請嗱，呢個歌係 rock， 好需要 power。你把聲咧，其實咧你高音好靚，但係你冇底，你唔夠厚啊。尤其是佢咁多長音咧，係好需要嗰個厚度去支撐你嗰、那個vibe 嘅。你要了解自己把聲，明白？肥媽。真係嘅，你自己發覺到嘅，因為安仔咧，佢最叻咧，佢嗰個哆哦，佢 hold 得好實噶。頭先你每一個哆哦，你都走啊，你自己都 feel 到啊。我分享更加多。一句講曬就係 support 唔夠，喉嚨太緊。咁變咗就我大部分嘅分係喺最尾嗰段俾你嘅，因為嗰段都總算有啲感染力咯。但係前半首我真係唔多中意。多謝添 Sir， 多謝多謝多謝。好啦，阿博文，你可以噶啦，可以去嗰邊叫啲同學幫你抹翻嗰兩把汗啦。恭喜你！好驚啊！